老嘢成點鐘未翻屋企，都唔知搞乜鬼。唔會啩？佢約咗個新加坡客食飯，同我往一齊去嘅，或者而家喺夜總會都未定啫。劉玉，呢隻舞唔錯㗎。上一次你喺新加坡嚟都冇呢個表演嘅，欣賞下。好啊，好啊。40個。咁我哋先4俾140蚊。誒，唔好意思嘅，玩下啫嘛，好啦，由得佢啦。誒，唔好嘅，唔好嘅，唔好咧。你都好攰嘅咧，又去我房度休息下。咁你咧？哦，你唔使理我噶啦，我同咪咪一齊。咁一陣黃生翻嚟點啊？哦，佢翻嚟同我瞓咁咪得啦。好啦，咁大家早唞啦嚇。早唞。郭太，你跟我嚟好。誒，執嘢啊，執埋就瞓覺啦。郭太啊，睡衣同拖鞋喺下邊，嗰度係洗手間。嗱，咁你自便咯喎。得啦，唔使客氣㗎。早唞，早唞。表姐啊，呢張單人床啊咁細，不如你瞓呢度，我啊出工人房瞓啦，好嘛？好啊，隨便你啊。早唞。早唞。經理，送黃生翻屋企。哦，我仔，我大早同你講啲嘢，一陣你記得同 Anna 講下。得啦，經理，記住啊。咪咪，超哥，你咁夜入嚟做咩啫？俾人見到唔好噶，你快啲翻出去啦！我有啲嘢要同你講。今日有咩聽日先講啦。太太翻咗嚟未？太太有電話翻嚟，話喺人哋度打牌，今晚唔翻嚟瞓咯喎。使唔使整啲宵夜俾你食啊，大少？唔使啦，你去瞓啦。哦。唔該你啊。唔使。Anna，Anna。Anna，我有嘢同你講啊！啊，黃生，你翻咗嚟啦？啊，郭太，乜原來係你啊？對唔住喎。冇，我唔好意思就真。我同 Anna 你打麻雀打夜咗，佢讓間房我瞓。咩？佢喺咪咪間房度。哦，對唔住啊，嘈醒你添。啊，唔緊要。我翻出去啦。Anna，阿黃，你翻嚟啦？係啊，我啱同經理去完夜總會翻嚟，佢話有啲説話要我同你講喎。有嘢同我講。你今晚要俾我啦啩？咩你個衰佬啊！你當我係 Anna？你睇清楚我係邊個？啊！你點會嚟呢度㗎？我問你啊，你點會嚟呢度啊？我嚇唔制啊！你聽我講啊！
媽做咩啫？做咩啫？我唔會聽你講㗎。出去睇下。你個整衰人，我整錯咗你啊！哎呀，做咩啫？嘈咩啊？你哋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啊！我都同你講過，你日日唔同我結婚，我唔會俾你佔便宜㗎。唔怪得你同經理去豪華俱樂部開房，就係因為佢有錢，係咪啊？嚇！我而家先知道你個人係咁嘅。係唔係？我唔使理你。你當我係乜嘢啊？咩話？吹到死！黃仔，你講嘅嘢係咪真㗎？你問經理啊！你呢個人都算做得好事多咯，而家居然連伙計嘅未婚妻都搞埋。唉，太太，你聽我講先啦，我你唔使講啦，你嗰籠嘢我仲唔知咩？咪咪，我問你，佢係咪同你去豪華俱樂部？係啊，佢話叫我認佢做契爺，俾啲好處佢，咁佢就俾筆錢我同阿超結婚啊，咁我咪陪佢去咯。嗱，你聽到啦，你呢個人都夠卑鄙啦啩？咪咪，你同王仔結婚嘅費用唔使問佢啊，我同你搞掂。嚇！多謝太太。多謝。你仲有面企喺度嘅，即刻同我翻去啊！嚇！嗯。面做咩啫？唔抵得人結婚咩？咩木口木面啫？唔好成日霎咗狗頭啊嘛！快啲行啦，去影相啊！嚟，大家影。